得點啊？呢首歌係我為你哋兩個特別度身訂做嘅，叻啊你高馬！首歌好好聽，我中意啊！其實我都覺得首歌唔錯嘅，不過你咁得戚做咩喎？講到底呢首歌都唔係你自己作廢啦。你喺度講咩啊，高馬？你知唔知我哋新歌係幾難㗎？你同我聽清楚啊！上攞到新歌，首先要去求人，然後仲要同對方 sell 你哋嘅賣點，咁之後人哋先可以作翻一首啱你哋嘅形象同埋路線嘅歌出嚟嘅。乜係咁噶？係特登為我哋去寫噶？真係好想快啲唱啊！2日之後就要上台唱噶啦，喺唱之前要將啲歌詞同埋舞步同我練好佢嘅高馬。就知得啦，升唔升到級就睇呢首歌啦。總之一定要練好啲，要同蘇菲小姐佢拉近距離。蘇菲小姐。